好，而家我哋嘅電飯煲食譜，咁今次我哋做嘅係豉油黃雞髀。咁今次我哋預咗有3隻雞髀，咁我哋會用5條葱啦，咁另外有4塊薑片，咁啲薑咧就切到好似1蚊銀咁大啦。咁另外4粒蒜頭，咁蒜頭最好拍一拍佢，等佢容易啲出味嘅。咁另外我哋有150毫升嘅生抽，仲有150毫升嘅水，有1湯匙呢個蠔油，2湯匙呢個老抽，2湯匙呢個紹酒，另外有呢個50克嘅糖嘅，然後我哋一齊醃咗呢個雞髀先，然後醃30分鐘之後咧，然後先至去煮嘅。今次我將個雞髀放咗落個兜度先，然後將我哋嘅調味料放咗落去，醃一醃佢。好啦，咁我哋慢慢將啲調味料慢慢搓勻佢，同啲雞髀混和咗佢先。咁我哋會醃30分鐘，咁啲蒜頭亦都可以，薑啊亦都可以放埋一齊，啲葱啊咁樣，咁我哋可以一齊揸一揸佢，等佢出啲味。好啦，咁呢個過程咧，我哋就會醃30分鐘嘅，咁之後我哋就會放落個煲度一齊煮噶啦。好，我哋個雞髀咧就已經醃咗30分鐘噶啦，咁而家咧我哋就準備就放落個電飯煲度啦。咁我哋放之前咧就要加水嘅，150克呢個水㗎嚇。咁而家我哋將我哋醃咗嘅雞髀咧，逐隻放埋落去個煲度先。咁我哋會將我哋嘅醃汁咧都一齊放埋落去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放齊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個火，咁煲30分鐘。咁30分鐘後咧，我哋就有得食噶啦。好，我哋今日嘅雞髀咧就已經煲夠時間啦。咁煲咗30分鐘，咁你淋一淋個雞髀，啲汁淋一淋上去。好，我哋嘅豉油黃雞髀完成咗啦。